會炒2萬零人，係因為後台嘅工作係可以用 AI 去處理啦。生物嘅細胞原來係可以同 AI 結合嘅，咁有幾種嘅模式嘅。咁對人類嚟講有啲咩優勢咧？有一樣嘢就係、其中一樣嘢就係人類淨係用咗個腦嘅1/10嘅咋。咁佢咧係一個極低功耗，但係效益極高嘅一件事嚟嘅。即係有個正面啲嘅講法咧，就想表達其實最尾咧可能我哋呢類嘅生物去結合一個。Hello， 大家好，我相信大家咧點入嚟呢條片咧都係因為個主題嘅，即係個 topic 啦。咁龍蝦呢樣嘢咧喺呢個月入邊，即係或者 AI 啦，其實係出現咗好多嘅新聞，同埋有好多嘅進展啦。不過呢樣嘢就希望大家審慎去處理啦，因為始終佢可以攞到你嘅電腦嘅所有權限啦，佢可以睇到你好多任何嘅資料啦。咁就算官方佢可以控制到呢一個安全性都好啦，你都唔擔保有其他人去攻擊呢個程式或者呢樣嘢去攞到你更加多嘅資訊。咁暫時嚟講，我覺得呢樣嘢嘅服務就有少少似係幾年前好多年前嘅一啲雲端服務咁啦，即係未成熟、未有一定安全性嘅時候，其實我唔係話咁鼓勵大家使用啦。係啊，咁好啦，咁到底條片實質係想講啲咩或者探討啲咩呢？咁條片其實探討嘅嘢都關大家事嘅。咁主要咧就係想借住龍蝦呢樣嘢去帶出啊，即係其實而家 AI 嗰個發展咧係好快嘅，快到咧令到我有少少啟發，同埋有少少嘅方向同埋迫切性去同大家分享啦。咁如果大家嫌我條片講嘢慢嘅，有陣時可能就較快少少，因為我寧願講慢啲，我都唔想講漏咗我想講嘅嘢咁樣。咁一直以嚟咧，其實AI 呢個 topic 喺呢幾年都好多人探討，或者好多人拍片會講噶啦。咁到底我去講嘅嘢點樣去令到大家更加有迫切性呢？因為唔係把口講話有迫切性，大家就覺得呢樣嘢係好有迫切性噶嘛。咁近日都有新聞啦，就係匯豐其實預咗會炒2萬零人，係因為後台嘅工作係可以用 AI 去處理啦。咁但係我今日唔係想同大家探討AI 失業嘅問題。咁我由邊度開始講起呢？我希望由呢一個月或者呢幾個月嘅一啲新聞啊，或者一啲訪談啊，或者一啲可能媒體上面去分享嘅一啲資訊上面講啦。其中一個我覺得應該要講下，我覺得呢樣嘢發展嘅一個中期嘅情況，即係可能呢，其實喺唔好講話我哋邊一代啦，我以00後嚟做一個分水嶺，即係其實呢Elon Musk 有講嘅，即係佢話即係而家佢哋有去火星度去，希望將來會達到一個火星移民呢一樣嘢，由呢樣嘢去做一個啟發，去同大家探討下啦。因為咧呢件事可能對於大家嚟講唔係好關事，但係諗深一層啦，即係唔係好關我哋呢一代事。但係你諗深一層啦，其實呢，即係我要帶出咗呢樣嘢先。咁點解要帶出呢樣嘢呢？就係即係大家當故仔咁聽啦。其實佢有講過嘅，即係話首先會希望派一啲有 AI 嘅機械人過去嗰邊工作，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火星嗰個環境其實係對人類嚟講係非常之唔適合噶嘛，即係亦都唔係好適合唔好講話適合住先，即係唔係好適合長時間工作啦。咁喺呢個咁嘅情況下，佢一定係要派一啲機械人過去嗰邊去改變嗰度嘅工作環境啊，即係改變嗰度嘅居住環境啊，或者去建一啲基建啊，無論信號又好咩都好啦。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可能大家會幻想就係會覺得啊，咁當佢處理完呢件事之後，就會令到嗰個環境適合人類移居。咁但係呢，我唔知大家點諗。不過喺呢件事上面呢，我睇到嘅就係可能去到最後唔係人類去移民咯。咩意思呢？就係因為而家嘅 AI 係人類好多智慧嘅集成，同埋佢再去學習而誕生一啲新嘅意識。咁你可能話唔係啊，其實都係大數據啫。佢嘅思考都係建基於大數據。我自己個角度覺得個底層點樣發展唔重要，最尾佢變成咗一個類似嘅嘢，咁其實就係都係嗰件事啦。我自己個角度覺得係。咁但係我想講嘅係咩呢？就係其實有可能呢，最尾如果以舊時嘅即係我哋呢類，我稱為係舊嘅人類啦，其實真係未必有機會係會達成呢一件事嘅。係啊，因為你始終人類嘅身體係唔適合去咁樣去居住，亦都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個唔可以話係都市傳說，但係好多人都會講嘅，就話如果一個人呢，即係之前有啲訪談又好，定係一啲自媒體有講啦，即係有啲人有錢佬或者有啲太空人上完太空，佢望住個地球嘅時候，佢會覺得好不可思議，即係覺得自己
唔應該離開地球咁嘅感覺啦。咁其實呢樣嘢我自己覺得係幾值得去思考，即係唔係話一定要好務實咁樣去先至可以探討啊嘛。其實幾值得去思考喎，因為呢，即係不嬲呢樣嘢係幾有道理喎。因為呢，你無論咩生物都好啦，你食物鏈又好，或者以前人類過咗身又好，咩都好，都成日都會講嘅，即係話你嗰個意識，唔好講意識先，即係我先講嗰個能量先，就係你動物可能你俾人食咗，咁你嘅能量就會轉化翻喺地球上面噶嘛，因為你就算屙翻出嚟，或者喺另一隻動物身上轉化咗成為佢嘅能量，係咪先？咁其實一直啲能量都係喺個地球度循環不息啦。咁呢樣嘢其實喺地球誕生，咁我哋係地球上面嘅生物啊嘛。咁即係好簡單，我哋其實都真係好大機會係地球嘅一部分嚟嘅。即係你離開咗地球會有種覺得，因為我哋都係由一啲好微小嘅嘢去構成噶嘛。每一種生物都係好微細嘅粒子又好咩都好。咁當然呢樣嘢解釋唔到就係點解喺呢個過程入邊會有其他生物係進化得更加強，或者係佢會更加有優勢啦。因為你如果大家都係同體嘅話，冇必要。咁但係我個角度就係，如果客觀睇啦，就係因為喺呢個過程入邊嘅進化係地球所有嘅能量啦，呈現係想用最優質嘅狀態呈現，所以會一直去咁樣嘅過程去篩選同淘汰一啲唔好嘅基因或者元素。咁喺呢個過程，其實人類嘅智慧未必係，即係有啲人好中意講靈魂或者意識嘅。咁但係喺我個角度，可能智慧係只係一種普通生物，佢因為佢越嚟越強化嘅過程而成為咗一個所謂嘅有思考咯。即係只不過我覺得係一種反射神經又好，生活嘅方式又好嘅一種優勢，即係越嚟越變得更加強嘅基因。可能好現實地，呢個世界真係冇靈魂呢樣嘢。咁點解我要講呢個話題呢？就係因為如果真係冇呢樣嘢嘅話呢，咁其實機械人就係新嘅人類咯。因為佢就可以將啱啱我想講翻嗰個主題就係，佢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智慧變成咗佢哋嘅嘢，佢就誕生成個新嘅嘢嘛。或者可能當之後會有一啲技術可以將一個人嘅思考，將一個人嘅智慧啦，即係 back up 咗之後，再擺落一個機械人身上。咁但係嗰個係咪仲係你嚟嘅呢？咁呢個就係後話嘅。咁但係呢樣嘢呢，喺呢個即係如果係一個進化嘅過程去睇啊，其實人類係點都會滅亡嘅。咁但係唔係真係咁樣呢？即係咪一定係會咁樣去滅亡呢？咁可能我最尾先講啦。咁但係點解我會想用即係人類發展中期去講？即係你話對於一生人嚟講，其實係長期啦，因為你50-60年後即係有移民呢樣嘢，其實已經唔關我哋呢一存在喺呢個空間所有年紀嘅人士啊。即係講緊去火星移民呢個。咁但係呢個方向呢，即係想帶出呢個方向性，其實係想講喺呢個過程入邊啦。啱啱講到啦，即係點解要講呢個話題？其實即係想講到一個方向性出嚟。咁但係呢個方向性其實拉翻近係想表達啲咩呢？就係其實而家如果係做緊一啲工作同人類民生比較相關嘅嘢，其實係冇乜意義。咁當然你話，如果你本身已經係一個中產上流人士，你為咗你過到你理想嘅生活，你 overall 可以有你人生嘅規劃，咁呢個係你人生嘅事嚟㗎嘛。咁但係如果單純以工作嚟講嘅話，其實係冇乜意思，因為最尾都唔會係對個世界有啲咩特別嘅貢獻，或者留低啲咩特別嘅記錄咯。係啊，或者咁講啦，其實啱啱我想講嘅只係一個方向嚟嘅。咁點解要講呢個方向呢？就係因為我想用呢個方向去帶出即係想啟發大家即係關注人工智能呢樣嘢多啲，同埋對佢個概念可以多翻少少去了解，或者
去探索，即係大家可以有唔同嘅觀點或者去 share 咁啦。咁但係就唔可以話覺得呢樣嘢同自己冇乜關係嘅。咁當然啱啱我講嗰啲其實係一啲叫做宏觀嘅一啲叫做咩啊？宇宙大爆炸啲 friend 嘅嗰啲話題咁，但係如果講翻近嘅關自己咩事呢？可以肯定嘅就係啲時間只會過得越嚟越快咯。因為講緊係啲發展啊，即係好似你近呢一個月，除咗你話龍蝦，其實咩事呢？唔知大家有冇睇即係中國嗰個春節嗰個，佢哋係咪叫咩春晚定乜嘢？即係總之有個表演係好多機械人㗎嘛。咁嗰啲機械人係可以做到一啲非常高平衡度，可以跑跑跳跳，亦都可以踎，可以緩衝，唔係即係好似以前啲機械人咁係非常之靈活嘅，即係拍到戲嗰種嚟嘅。咁然之後另一邊廂，外國亦都好多發展啦，即係佢哋啲手係可以透過好多唔同嘅基建咧，係好操作啲好細緻嘅嘢啦，甚至乎開始即係機械人係咪一定要人形機械人咧？咁樣有啲可能未必人形機械人，即係你無人駕駛其實都算係噶嘛。咁好快嘅情況下，其實咧而家主要去做一啲工作係為揾錢而揾錢，我覺得意義就真係好即係唔大咯。即係唔好講話咩基層先，即係我就算講話你做嘅工作係你可能做financial 嘅或者銷售行業嘅點樣都好，唔係話錯，咁你可能揾到錢，你好快你好 smart，咁你好快揾到錢，咁但係你下個 step 你都係會想揾一啲你想做嘅事，可能你生活單純啲嘅，你只係希望有足夠嘅資源去enjoy 你嘅即係呢個世界嘅生活啦。或者可能你有，或者調翻轉你想有你嘅資源去做你想做嘅事。咁如果係咁嘅話，如果係後者嘅話，其實你唔需要再擺咁多心機去為咗揾錢而揾錢啦。因為點講呢？先由基層開始講啦。咁啱啱講過啦，嗰啲機械人嘅發展已經係可以令到啲跑跑跳跳嘅基層服務呢，其實係一定會俾人取代，仲要係呢10年一定會俾人取代。即係有啲人會話，咁你就算送外賣，你可能近嘅都要有人送啦，咁你機械人都可以送外賣啊，係咪先？佢如果識跑識跳嘅話，係絕對可以。只不過而家呢樣嘢佢未量產到就係可以哇，即係幻想啦，大家幻想啦，即係可能好似你 Pokemon 咁有個 centre 俾啲精靈去補血咁，即係冇得話有個大型嘅 centre 俾佢哋一齊叉田。所以呢樣嘢未必係去到家用級別，但係商用級別一定係未來呢10年一定係會發生嘅，係咯。咁所以呢一代嘅出世嘅人啦，即係唔好講話00後啦，我覺得00後啦，即係極大可能咧，其實年紀大咗之後，即係呢個 point 都係緊要，點解關大家事？其實可能係唔需要再有人去照顧。我相信可能50年後或者可能around 啦，即係我覺得呢個咁樣嘅年期應該有好多人係可以去養老，係會有機械人去照顧啊。係啊，咁點解我會咁樣講呢？就係因為嗱，第一啦，出生率低啊。咁你話你而家唔夠低，之後一定更加低嘅。咁你話即係呢個一定係非發展不可嘅走勢啊！我意思係想講，跟住然之後，咁你話遲啲都仲有啲小部分嘅工作，咁邊個人做啊？咁咪可能啲外勞咯。即係我意思係唔係話國內定乜嘢喎？講緊全世界，可能你第三世界一啲外勞，咁佢哋咪可能，所以其實可能呢個世界之後就冇窮人㗎啦。冇窮人嘅意思唔係話冇分，即係唔係話資產冇分距離，而係唔會再有人係特別窮咁樣嘅狀態。我自己覺得會係咁樣樣，係咯。即係就算嗱，譬如好似阿 Jam 講啦，話咩，即係覺得 AI 唔會依賴 AI 去作歌，覺得 AI 作唔到佢嘅歌。其實咧，而家個狀況的確係做唔到，但係都係啱啱講嗰個邏輯咯。因為佢係可以用大數據去學習埋一啲人類嘅情緒，或者觸動到人類情緒嘅原因，甚至乎係可以優化到佢知道你嘅個性，去作一啲你嘅個性嘅嘢出嚟。咁你話係咪你嘅嘢？咁梗係唔係你嘅嘢啦。咁最尾我又反向思維咁講啦。咁係咪代表係你嘅嘢就代表穩定出品，或者會比之前你作嘅嘢更加好呢？咁呢樣嘢未必噶嘛。咁只不過係喺創作方面，到呢一刻嚟講，人類都仲係好想睇人類嘅作品，即係覺得有血有肉啲啊，或者係因為係你嘅嘢咯，而唔係因為大數據做唔到咯。咁我覺得呢樣嘢只係一個時代嘅問題。當多咗其他 AI 創作嘅嘢出咗嚟嘅時候，其實我相信年創作嘅嘢都可以係有其他人取代。所以點解我會話個 topic 我會話其實你可以放低你手頭上嘅工作呢？即係其實我唔係話叫大家唔好翻工，
我只係想表達嘅係，你如果今日嘅工作唔係你嘅有熱衷嘅嘢啦，唔係你即係有興趣中意嘅事。興趣唔係講玩玩下興趣，即係你有股熱誠，好想發展嘅嗰個心態喎。即係譬如咧，你打機，你玩嗰隻 game，你一開始都會哇，即係睇下啲人介紹唔同嘅職業，然之後去揀一個職業去做噶嘛。咁你話可唔可以轉世？可以，咁但係但係都係要揀自己中意嘅嘢咯。因為你唔係做呢啲嘢嘅時候，其實係盞嘥你時間。尤其是而家個社會動盪咁多啦，你係咪肯定你嘅工作可以令到你堅持做咁耐咯？即係我假設你冇熱誠嘅，咁一定唔係創造嘢㗎啦，唔係創業㗎啦，唔係一啲好爆炸性嘅收入嘅嘢嚟㗎啦。咁我諗你真係認真啲工作，我諗都要幾叻，都要3至5年先有少少成就啩，即係叫做好少少嘅收入啩。咁其實同樣地，你擺喺一啲你極度有熱衷或者熱誠嘅嘢上面，可能你3至5年你都有唔錯嘅成績嘅時候，咁加上啦，我啱啱講個 point 啦，就係話其實你年紀大嘅時候，可能去到嗰個年紀已經有好多機械人去照顧你。而當每個人都有呢啲資源嘅時候，咁嗰個資源到底係咪仲係咁貴呢？即係我相信可能近呢20年商用嘅或者啲有錢啲嘅人會有少少，因為佢唔夠普及。但係因為呢個係一個人類嘅大勢嚟嘅，咁我覺得每一個家庭去到最後都係會有機械人出現咯。咁可能我呢一代未必受益啦，咁但係我都希望佢可以發展得快啲啦，即係叫做照顧自己將來年紀大，咁我就賭佢，希望喺我嘅年紀年老嘅時候佢會普及到咯，係啊。咁但係呢一代嘅一定係有嘅，即係呢個係一定唔會放慢嘅一個節奏嚟嘅，因為始終呢個係全個地球發生緊嘅一件問題嚟噶嘛，唔係淨係個別某啲人嘅需求嚟。咁當然啦，如果你本身係一啲好有錢嘅人，或者你已經40幾歲，你已經本身點講呢？即係已經係有資格過你理想嘅生活，咁你咪好好繼續享受你生活咯。即係我簡單講嘅意思就係話，其實呢啱啱我講嘅嘢，其實近呢20年都仲係有人類工作嘅空間。即係雖然係會俾人炒，咁但係你如果工作嘅唔係咁基層嘅，其實你係基層嘅，我真係建議快啲去諗辦法去學下啲新事物，或者對呢樣嘢嘅興趣。其實我條片最主要核心我都想帶出，即係如果課基層嘅人就係啟發你快啲對呢啲嘢有興趣去認識，同埋有個概念，同埋個概念越你有概念嘅嘢唔要夠立體㗎嘛，唔係淨係近發展成點啊嘛。因為佢呢樣嘢，你呢樣嘢其實有無限嘅可能。我簡單講就係無限嘅發展線啦。其實你一定要好似我咁樣大概咩都知，唔係話你要學我，但係要有興趣去聽多啲佢大概有嘅可能性。咁你有個概念，你先可以縮翻近。你覺得我短期、中期咁，因為短期嘅嘢有新聞有方向噶嘛，咁你先大概知其實你而家需要學習啲咩，同埋有啲咩人生嘅路要行啊，唔係淨係你揾錢點行啊，因為揾錢呢樣嘢好死噶嘛，即係我講得難聽啲，你唔會冇工翻，即係你點都一定有工翻，咁爭在係點樣嘅形式翻，或者係競爭好大定係點樣樣噶嘛，或者係轉咗行咁樣，因為你基層嘅嘢，我有條翻轉咁講，其實你轉工都唔係咁影響你咯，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去到40、50歲，你都仲係得基層嘅能力，我就會比較擔心咁解嘅，係啊，所以其實對於基層嚟講係影響最大咯，係啊，咁然之後係咁，但係又唔使灰心嘅，即係好似我咁樣而家個情況，我去到呢個年紀唔算有即係冇任何嘅成就，亦都冇任何嘅成績，咁但係我自己係有一啲自己想過嘅生活或者興趣啦，或者想了解嘅嘢啦，或者想做嘅事啦，咁啊喺個過程入邊去嘗試去做，然之後同時間去揾方法去累積你嘅財富，最緊要唔好俾人呃咯。即係譬如你去做一啲投資冇問題嘅，但係你嗰個投資你可能需要對佢要知道嘅嘢要比較，即係要了解市場啦，同埋你要好認知佢本身點解有潛力，即係你唔可以話淨係知道有市就代表有潛力㗎嘛，係啊，即係我覺得點解要學習係因為而家個世界真係變得太快啦，即係以前比較傳統賺錢嘅嘢而家都唔係一個主流咯，係啊，或者咁樣講啦，即係。就算有錢呢個班啦，即係可能你而家已經有個家庭或者40、50歲，其實家庭教育係好影響下一代。即係點講呢？即係同埋俾咩資源？即係而家嘅世代咧係成為咩世代呢？即係好多自媒體好中意鼓吹，但我唔係好欣賞嘅，就話咩學歷已經唔係最重要啊，乜嘢乜嘢係即係好夾硬講係嘅，但係其實學歷反映嘅都係一個人嘅訓練或者鍛鍊或者嗰個人成長㗎嘛。咁當然你話人類可唔可以用一個更加 smart 嘅方法去精神訓練一個人或者去鍛鍊一個人咧係可以，但係我相信以人類社會呢個狀況，佢繼續會用學習或者學校呢樣嘢去做主流去訓練每一個人。
咁所以喺呢個狀況下，其實家庭教育同埋個家庭俾到咩資源就最緊要咯。因為而家個情況就係、啲學生其實到佢哋誕生出世再接觸人工智能啊或者新嘅科技啊，佢哋都會意識到其實係傳統嘅教育係對佢哋嚟講，或者傳統嘅行業對佢嚟講都唔係一個主要好嘅優勢或者出路噶嘛。咁喺呢個情況下，佢哋學嘅嘢可以學得好快。咁最尾分水嶺就係、我覺得係一個人嘅質素咯，即係可能佢對啲事情嘅鑽研度啊，或者鍛鍊有幾大啊。咁但係呢啲其實最簡單嘅一句，即係點樣可以最容易幫到佢嘅就係、一直任何人都會講嘅，佢同啲咩人一齊，同埋有啲咩環境係啊。因為以前你話做一啲行業好勤力嘅，你認識到一啲上進心好高嘅，咁咪學習到咯。咁但係而家好多人係其實喺讀緊書嗰啲年紀已經係有好大嘅分水嶺，係因為佢哋用緊嘅一啲配套或者資源係唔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亦都係大家可以探討嘅空間咯。係啊，即係啱啱講嗰個，即係40歲以上或者有家室嘅人就咁樣去諗啦。係，但係如果你話好似我呢個年紀嘅，即係其實又唔緊要嘅，即係話90後啦。因為咧呢個世界嘅啱啱都講呢個世界值錢嘅嘢咧，其實都好多都變緊。即係應該咁樣講，唔係話變嘅，即係因為佢加速得好快，所以新嘅值錢嘅嘢就會不斷出現。即係譬如可能有啲新興嘅行業啊、新興嘅產業啊，或者新興嘅技術啊，咁你股票投資都唔同啦。咁但係我唔係淨係齋講話佢，即係嚴格嚟講唔係有新值錢嘅嘢，即係可能係有啲錢嘅流向可能會去咗一啲其他嘢度，同埋好快又會變咯。即係唔計一啲地球嘅原材料，即係譬如你話黃金啊呢啲，唔計呢啲喎。咁呢啲一定係永遠都值錢，純粹係即係比較慢啊，即係比較慢。除非而家突然間世界研究到有樣更加值錢嘅貴金屬係可以用嚟有其他社會貢獻係極大價值嘅，咁比黃金更有大價值嘅，咁唔出奇。咁但係呢件事都唔係容易噶嘛。咁所以喺我眼中，咁當然都會有咁嘅可能性喎。因為而家個世界發展得咁快，可能新嘅人工智能佢會組合到一啲技術係或者一啲新嘅合金定點。咁我唔係呢方面嘅專才啦，所以點解我會話其實個世界不斷咁變？我嘅總結係想表達，其實個世界不斷咁變，倒不如你揾到一個你嘅興趣或者熱衷嘅嘢，你可以做到你死。即係我唔係話要你捱到死啊，但係你永遠都有你嘅嘢去做到你唔需要擔心你冇收入。咁調翻轉咁講，你而家又唔需要大富大貴。即係我意思係，當然你有，我梗係恭喜你啦。但係如果將來真係每一個人都有，即係我講緊唔需要大富大貴嘅定義係講緊，即係譬如你要養老，你冇以前咁擔心，冇咁多嘢要顧慮啊嘛。咁純粹係你嘅 life quality，即係你有手你仲行得走得健健康康嘅時候，你過咩生活咁解啫嘛。咁呢個係好個人噶嘛，即係你嘅理想生活未必係一年去世界各地唔同地方旅行噶嘛。有啲人可能即係過得開心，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咁當然呢啲上進心嘅嘢，咁又係另一方面啦。如果你冇，又係好難去策動你個人去有推動力去學習新事物啦。咁呢啲就另一個話題啦。咁但係我嘅意思就係想表達，其實個世界真係變得好快。即係你話值錢嘅嘢，即係我當以前啦，有段時間有啲人會投資一啲luxury，可能係標嘅嘢嘅，或者可能係一啲好名貴嘅畫啦，係咪先？咁一啲old money，即係一啲以前傳統會覺得值錢嘅嘢啦。咁但係其實佢個背後邏輯都只係佢會有一定嘅價值，但係佢唔值嗰個炒價噶嘛。即係都可以有日價嘅，即係比起原價有高嘅，但係唔係去到咁浮誇噶嘛。所以啲錢就會走嚟走去咯。咁既然啲錢其實會走嚟走去嘅時候，你仲諗住長線投資，我覺得係好唔合理咯，係好唔合理咯。我寧願你做一啲好想做嘅事，係啊。咁如果你想做嘅事一啲大事嚟嘅，即係好似 Elon Musk 咁係大事咁你咪就係大人物咯。咁你係小人物咪小人物，但係唔係需要去用一個心態去競爭，就係因為我想做大人物，所以我就要做大事。我覺得咁樣有啲強人所難，即係或者你對自己嚟講都有啲辛苦咯，係啊。咁我覺得最緊要係自己開心，係啊，最緊要自己開心。同埋而家嘅世界就係你可能喺咁樣不斷累積知識同埋學習嘅過程，你會揾到啲財富累積嘅機會。即係譬如我又舉多個例啊，即係可能唔好講 Pokemon 啦，即係呢啲咁有啲人覺得爭議性高嘅，但係我就唔係咁諗嘅。咁當然你話譬如我當 Game Boy 啊，周圍咧而家嘅人去累積一啲呢個年代你哋好有情懷嘅嘢，將來嗰樣嘢嘅 IP 又冇消失到嘅，咁其實係幾值得做嘅喎。即係譬如你要去 Pokemon，如果佢嗰個 IP 佢延續到，佢都延續得好好啊。咁最多就係冇咁勁嘅炒價，但係都會有日價咯。係啊，咁
好多嘢不斷咁發生緊。咁我自己覺得佢唔會永遠都係一個最 best 嘅投資項目嚟㗎嘛。咁但係就係基於呢個原因，即係一個咁嘅生活例子，就係想帶出或者 Game Boy 啦。你諗下，連一個電子儀器正常係折舊好高嘅嘢嚟㗎嘛，咁都有炒價喎，都有一個好高嘅價值喎。咁以前咁當然好似呢個邏輯就等於以前啲舊玩具咁。咁你話舊玩具而家都炒到好高㗎，係咪先？稀有嘛。咁但係你話嗰代情懷嘅人都離開咗呢個世界嘅時候，佢仲係唔係咁值錢，就係另一個話題咯。係啊，咁我自己覺得，既然咁多變數嘅話，我會有個諗法咯，即係啟發到我有個諗法就係，不如做多啲自己想做嘅嘢。尤其是近呢10年20年，喺個社會仲未變到你完全唔容許你做一個基層嘅時候，因為你去做一啲你想做嘅嘢，你唔係話一下子你就唔使生活，唔使要錢咁樣生活㗎嘛。咁所以呢個就係大家都值得去思考嘅地方咯。我自己個角度覺得係咁樣樣啦，係咯。喺呢個過程就好去享受世界咯。咁最後啦，即係我唔知大家最近有冇睇，即係我回應翻一開始點解要講嗰個移民火星嗰壇嘢啊。即係我覺得大家可能唔明點解我要講咧，中間嗰啲可能都聽得明嘅。咁但係即係唔係話我有啲咩高見啦，我只係希望做自己中意嘅嘢，因為我而家好想去拍啲自己想拍嘅嘢，或者做自媒體啦。因為呢樣嘢係我會有熱誠嘅地方咯。咁同埋就即係覺得咁樣去 share 諗法，去同大家傾下偈，即係同唔同人傾下偈係幾開心嘅事。因為未必個個身邊嘅人都對呢啲有興趣，你夾硬傾，人哋又覺得你即係唔知點解要傾㗎嘛。係啊，咁所以我會覺得呢樣嘢都幾有趣。咁好啦，講翻啱啱嗰個嘢就係話點解要講移民火星咧？即係啱啱我啱啱我講話，其實可能去到人類最尾係會滅亡。咁但係咧，又想講一啲 positive 嘅嘢喎。即係最近新聞咧，你哋可以多啲用 Google 嘅 AI 啦，同埋Gemini 啦。好好㗎，即係好準同埋好勁，因為佢可能連埋有啲大數據 backup 咁樣咯。即係你知好多人做 search 咁樣嘅嘢㗎嘛，或者你 Google 會揾到啲資料㗎嘛。咁咧，而家有個新興嘅技術咧，就唔係用晶片，唔係用硅嘅，唔係用即係晶片嗰類嘢啦。OK，我底板嗰類嘢啦，我唔識講，因為我唔係專才。咁就係生物嘅細胞原來可以同 AI 結合嘅，咁有幾種嘅模式嘅。咁對人類嚟講有啲咩優勢咧？有一樣嘢就係、其中一樣嘢就係咧，佢可以寫一個編程落去一啲益菌度，然之後去打入你嘅身體，去幫你擊退一啲疾病或者係問題。咁其實應該對醫療係有好大嘅幫助，因為可以針對性處理某啲病。咁第二樣嘢就係咧，幾種啦，但係我唔係專才，咁我講大概個邏輯啦。咁另一種就係佢可以將某類型嘅細胞就轉成幹細胞，或者轉成另一種細胞。咁然之後你就可以編程叫佢即係寫啲 program 落去，令到佢可以運作啊。咁有單最出名嘅最近嘅新聞就係話佢可以控制一個遊戲機打乒乓波定係乜鬼嘢啊嘛。咁我覺得係唔係重點嚟嘅？個重點係佢帶出咗一樣嘢，就係其實人嘅腦咧，可能係比起晶片啊、底板啊嗰類嘢咧，係更加適合去訓練人工智能。因為有個一直都老生常談嘅就係話，人腦其實係人類淨係用咗個腦嘅1/10嘅咋。咁佢咧係一個極低功耗，但係效益極高嘅一件事嚟嘅。即係有個正面啲嘅講法咧，就係想表達其實最尾咧，可能我哋呢類嘅生物去結合一個人工智能咧，係佢最優解嘅一個方案，或者係到時我諗唔會咁變態啩，即係有啲生物樣嘅機械人咁樣。咁但係生物樣嘅女朋友或者生物樣嘅老婆可能就會出現。但係我講翻即係對人類嘅一個影響就係、其實可能咧，我哋會變成一啲新人，另一種新人類去對抗嗰種新勢力咯。即係未必係壞嘅，但係就有抗衡喺度噶嘛。有抗衡喺度嘅時候，你話咁，但係咁人腦點會快過電腦？係啦，問題就係其實原來人腦如果加咗 program 係會快過電腦，即係可能有機會，可能你到時個腦突然間閃嘅嘢，你好似有特異功能咁，勁快接收到，唔會破壞你個腦喎。所以好神奇喎！到時原來可能係最尾嘅演變又會變成係所有人類係生化人咁樣都唔出奇。咁但係當
當然，如果所有人類最尾變成生化人咧，係好過即係機械人主導個世界嘅，即係至少唔會係人類滅亡先咯，即係呢可能性會減低啲先咯。咁但係你話會唔會出現嗰啲咩失控啊定點嗰啲？咁呢個係好難講，好難講。咁但係至少可以肯定嘅就係、暫時嚟講，呢樣嘢一定係有好多好多對於我哋呢一代嘅人嚟講係有好多好多嘅益處。咁至於講嗰個生化人嘅意思，就係想表達埋俾大家聽，就係、其實將來大家你需要有嘅技能啊，或者即係講緊一啲生存嘅技能、生活嘅技能啊，或者係一啲揾錢嘅動向啊，其實個個都一定係會，個個都一定會有喎。就算你本身 I.Q 比人哋低，因為其實 I.Q 呢樣嘢唔係主導一個人揾生存能力噶嘛，係咪先？咁每個人其實都可以好聰明嘅，唔會有人蠢噶啦。咁最尾決定到嘅，我相信就係你嘅佈局咯。係啊，即係我啱啱講話點解講話家庭出世嗰壇嘢就係、即係可能你由細到大接觸緊呢一啲乜嘢嘅訓練或者乜嘢嘅資源，因為學得快唔快呢樣嘢已經唔係大家要去考慮嘅嘢嚟㗎啦，所以我都總結一句就係、即係都幾鼓勵大家有啲咩想做就做咯，即係唔好淨係為咗錢先去學嗰樣技能咯，即係做啲自己開心嘅嘢同埋好好享受呢個世界咯。咁啱啱其實有提到。即係機械人啦，最近嗰、個即係有啲人有講話即係中國同埋外國嗰個機械人嘅發展係好唔同噶嘛，嗰、個邏輯，即係就算佢哋個物理運作嘅原理都係唔同噶嘛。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我可以做一集講下呢樣嘢嘅，係啊，即係唔好話咩集啦，即係當大家係朋友，大家傾下偈咁樣啦，即係可以大家當探討咁，我可以講下呢樣嘢。咁但係希望呢條片可以啟發到大家對呢啲嘢嘅興趣啦，同埋即係當交個朋友，唔好話嫌棄我講嘢，好似唔好帶住重點去講咁啦。因為我第一次講唔係話好寫得好清楚咁樣個朗啊，但係諗法我係有嘅，我又好想去分享，我又唔想拖咁耐，因為始終過年到而家都一段時間。咁希望大家有機會嘅話可以訂閱，跟住然之後大家 keep 住傾偈，大家有啲咩可以留言，跟住大家喺下一次嘅機會再傾咯。同埋我平時都點解個 channel 會叫往返線呢？因為我其實平時都成日會去往返國內啊，咁樣即係兩邊生活。而家嘅情況就係、咁變相有陣時我都可以做一啲系列係。或者大家睇下有冇啲咩系列想我做咯，即係因為其實而家社會係好，即係而家 YouTube 有好多人拍呢即係呢類型嘅嘢。咁但係我其實初步都有諗過嘅，可能拍一啲將所有譬如啦，可能將所有4.4分以上嘅餐廳全部食一次。咁因為你知啦，有評價唔代表佢即係有分數，唔代表佢真係好食噶嘛。咁呢個又係我覺得可以針對性啲對一啲對品質有要求嘅人可以有個探討啊，或者去一啲商場以外嘅好食嘅餐廳啊，唔好食嚟食去都係啲大路嘢，個個都知嗰啲咧。咁係咯，即係傾到呢度先，咁有緣再傾。